跟住仲要行到一陣你就話你話齋你話齋嘅你話腳痛我麻煩啊，所以我就唔俾你行，係咪？我冇講啊，我講。你哥哥講嘅，你大佬講嘅。係。啊。我就冇講。笑下笑下，叫佢上唔上，係咪？啱嘅。有得俾佢上唔上？害我哋兩個白行嘅白等我，等咗成個鐘啊，陰公。就係咯。幾緊要第一個 airport？冇飛機上咩？咩？冇睇到飛機上咩？有啊，頭先咪有咩？呢個唔係國際嘅呢個咩？有冇睇到飛機排隊上咩？呢個應該冇門嘅喎。咩冇啊？而家係個 extension 嚟嘅嗰隻，嗰邊係 extension 嚟嘅，呢個有用嘅。冇睇到飛機上。我哋落機係喺嗰邊啊，睇到我有個 curve 嗰啲人嚟㗎啦。呢根要大個 airport。阿志天做嘅，阿志天整嘅，有音樂嘅。佢係影嘅，而家整個 video 出嚟咁嘅樣，拉二都大喎。係算啦，整佢。呢個知咩？我整，佢係高添啊。邊個整啊？阿天啊？啲細佬啊？係得喎。唱咩歌添啊？華語歌。國語啊？